大家好啊！好耐冇講過有關加拿大嘅片啦，咁今次咧就會講下一個成日俾人問到嘅問題，就係我喺加拿大用邊張信用卡。不過喺開始之前就先幫手 like 同埋 subscribe 呢個 channel， 再撳著隔離個鐘仔，咁有新片嘅時候第一時間就會收到通知啦。咁首先 General 講下咧，其實加拿大嘅信用卡咧就真係比較唔好用嘅，比起隔離美國又好啊，或者係比起香港嘅信用卡咧都係比較差嘅。最大原因咧就係你嗰個 annual fee 咧，其實係好難 waive 到。咁所以咧，其實主要譬如你而家係用緊邊間銀行咧，咁你基本上就只可以用佢個信用卡。咁當然啦，亦都有少少例外嘅。咁我就會之後逐一講下我有嘅信用卡嘅時候咧，就會講到噶啦。咁我就會由我最新申請嗰張啦，講到我最舊嗰張信用卡開始嘅。首先咧，第一張就係呢張 Simplii Finance 嘅 Visa 卡。咁 Simplii Finance 呢個金融機構啦，可唔可以咁講？一個銀行啦，咁就係虛擬銀行嚟嘅。咁佢就係 CIBC 出嘅一張卡。咁其實基本上咧，你如果去翻 Simplii Finance 申請一張卡嘅時候咧，你睇翻佢啲條款細則咧，你都會見到係 CIBC 幫佢搞噶啦，好多嘢都。而佢個 app 咧，其實個界面都好似 CIBC。咁點解會揀佢咧？主要係睇中佢有4% 嘅餐廳同埋酒吧嘅回贈啦。因為咧我就唔係太煮飯，咁喺上年咧睇翻 statement 之後，發現我喺餐廳方面嘅支出都比較多，所以就會決定用佢啦。咁但係呢4% 咧係有限制嘅，每年嘅頭5000蚊簽帳先會計4% 回贈嘅啫。然後另外喺每年頭15000蚊有關 gas、grocery、drugstore 同埋 pre-authorized payment 咧就1.5% 回贈。不過咧都係唔抵嘅，所以主要都係我嚟喺餐廳先用係抵嘅。其他冇講到嘅咧就得0.5% 嘅啫。咁但係同大部分加拿大 cashback 卡一樣啦，唔係每個月俾你嘅，咁就係去到佢某一個年份某個月份咧，佢先會俾你嘅。咁呢張卡咧12月嘅 statement 咧先會俾回贈你嘅。佢迎新優惠咧就喺頭3個月咧會有10% 嘅 cashback， 咁但係呢個 cashback 咧最多都係得100蚊嘅啫，即係頭3個月你簽夠1000蚊先會得到呢100蚊回贈。另外仲有一個特點嘅，呢張卡就係冇 annual fee。咁都好需要啊，因為加拿大好多卡都係，如果你要去到4% 回贈咧，好多時都要 annual fee。咁佢有嘅待遇咧，就係叫做 Purchase Security and Extended Protection Insurance， 即係你買嘢如果俾人偷咗啊，或者係損壞啊等等咧，佢有一個保險嘅。不過當然啦，魔鬼在細節啊，咁所以咧。去翻佢網站睇清楚佢呢個 insurance 係包啲咩同唔包啲咩，咁但係相信申請得呢張卡嘅主要都係去餐廳食飯嘅時候賺呢4% 用啦。咁我就喺上個月先申請呢張卡，所以暫時未知呢張卡有冇啲咩 hidden 嘢，咁到時就話俾大家知啦。仲有呢張卡好緊要一樣嘢就係，如果你有朋友申請咗嘅話咧，你可以問佢拎條 referral link， 咁佢就會有獎勵嘅。咁你亦都會得到額外50蚊嘅獎勵啦。當然啦，如果你未有朋友申請呢張卡咧，咁我都會將我條 referral link 擺喺下邊嘅。但提醒翻呢個唔係廣告啊嚇，即係純粹係每個人都可以咁做。咁如果你有朋友有嘅時候，咁你就揾翻朋友介紹拎翻啦。咁如果唔係嘅話，呢一個都 OK 嘅。咁第二張卡咧要介紹就係Scotiabank 嘅 Momentum Visa Infinite 卡。咁呢張卡都係一張 cashback 嘅信用卡嚟嘅。當初點解揀佢咧？就係因為佢有樣好強嘅嘢，係都係4% 回贈，不過係 on groceries 同埋 recurrent payment。咁即係代表咧，你去一啲佢 identify 為 groceries 嘅，例如 T&T 啊、PriceSmart 啊、Superstore 啊、Save on Food 啊呢啲咧，咁佢都係有4% 嘅回贈嘅。咁 recurrent payment 嘅意思咧，即係代表可能交上網啊或者電話費啊等等咧，仲有 Netflix、Spotify 嗰啲都計嘅，佢都係計你 recurrent payment， 咁就係4% 回贈。仲有佢有2% 係 gas 同埋 daily transit， 即係我而家喺 Vancouver 嘅話咧，咁就係 Compass Card 咧，咁就有2% 回贈。Uber 嗰啲都有嘅，咁其他就係1% 回贈啦。咁咧。呢張卡雖然有4% 回贈啦嚇，但係魔鬼在細節啊！呢4% 咧只係適用於每年頭25000蚊嘅合資格簽帳，咁而呢2% 都係頭25000蚊先計嘅。咁然後其他就冇噶啦，即係當你
超過咗25,000蚊同埋25,000蚊之後咧，咁就跌翻去1% 回贈。咁佢仲有一紮好處嘅，咁咧包括咧就係呢個 Visa Infinite Concierge Service 啦、Hotel Collections 啦、Dining and Wine Country Program 啦、Save on Car Rental、Save Time at Checkout 等等。呢紮咧我完全冇用過。咁然後有另外一啲係佢都有保險包嘅啲信用卡，即係加拿大都好興信用卡係有免費保險提供。咁就係包括 New Mobile Device Insurance， 咁就係同頭先好類似，不過咧就係適用喺新嘅 mobile device， 咁佢就有1000蚊喺買新電話或者 tablet 俾人偷咗啊，或者係意外爛咗啊、整爛咗咧，總之如果呢張卡俾錢啦 full pay 嘅話咧，咁就係會有1000蚊嘅俾翻你個保險費用。咁另外就有 trip cancellation and trip insurance 啦。咁同埋 travel emergency medical insurance、flight delay insurance、delay and lost baggage insurance、travel accident insurance、rental car collision loss damage insurance、purchase security and extended warranty protection 等等。咁咧呢啲就全部要上網睇翻佢嗰個條件啦。不過 so far 就暫時未用過所有佢嘅 insurance 啦。咁係啦，咁頭先講啦，呢張卡雖然有好多好處，但係咧佢壞處都唔少嘅。首先呢張卡咧要俾120蚊 annual fee， 咁咧但係第一年係 waive 咗嘅，咁之後就要俾120蚊 annual fee。第二個唔好處咧，佢就冇寫到明，不過當你睇晒條款細則咧，你就會明白㗎啦。咁呢張卡咧就係每年嘅11月先會有 cashback 俾翻你，即係代表咧。如果譬如好似我上年3月申請啦，咁去到今年3月咧，佢就會收我 annual fee 㗎啦。咁如果咧你去唔到11月嘅話咧，你一 cancel 咗張卡咧，咁佢就俾唔翻個 cashback 嚟㗎啦，即係佢個 cashback 就會冇咗㗎啦。呢張卡咧，除咗佢之外咧，佢有3兄弟嘅，你可以 downgrade 張卡去到冇 annual fee 個 level。咁但係咧，相對應咧。你所有呢一年賺，即係11月到依家賺嘅 cashback 咧，佢就會用翻你 downgrade 咗張卡嗰個條件，即係得翻1%。所以你之前賺嗰啲 grocery 4% 啊 ，recurring billing 4% 咧，都會冇晒㗎啦。即係自己計下數啦，因為120蚊唔算平㗎都，即係你要4%，其實你都要賺好多。我由3月用11月啦，都係得個80蚊 cashback 咯。咁主要係用 groceries， 可以 waive 個年費嘅條件咧，就係你喺Scotiabank 裏邊有個 checking account， 咁你就只要有6000蚊嗰個 minimum balance 咧，你就可以 waive annual fee。不過老實講咧，平安就唔會咁做啦。同埋咧，呢張卡咧係有年收入嘅要求嘅，咁就你需要年收入去到6萬蚊以上，或者你個家庭收入超過10萬蚊咧，你先可以申請張卡嘅。咁呢張卡咧個迎新咧都唔錯嘅，就係頭3個月。如果你簽夠2000蚊咧，咁佢就會俾翻10% 嘅回贈，咁就呢2000蚊咧就冇限係咩類型嘅。咁但係咧，佢嗰個回贈咧同大部分嘅信用卡都一樣㗎啦，都係需要3至7個月先會俾到你嘅。係咯，如果真係需要申請呢張卡嘅話咧，又唔想俾 annual fee 嘅話，我會建議喺10月至11月先申請啦。咁你即係可以 cancel 啊嘛，到時。咁第三張我有信用卡就係 CIBC Costco 嘅 Master 卡。咁呢張信用卡咧講咗佢好處先，就係有3% 嘅 cashback， 係有 restaurants 餐廳同埋 Costco 嘅 gas station， 即係淨係喺 Costco 入有先有3% 嘅啫。2% 咧就係喺 other gas 同埋 electric vehicle charging station， 仲有 Costco.ca 即係 online shopping 嘅 Costco。其他 1% 咧就係 other purchase 同埋 Costco 嘅喺 warehouse 嘅cashback。咁然後同即係呢張卡都係同好多卡一樣啦。每年嘅10月尾咧，佢就會俾一次個 cashback 嚟。而呢個 cashback 咧，你係需要 CIBC 裏邊咧要 download 一張叫 gift certificate， 咁喺 Costco 先用得翻。老實講，佢呢張卡本身唔使 annual fee 啦，咁但係你有 Costco 嘅 membership 先啦，即係 at least 你係65蚊啦，俾一年。同埋仲有呢樣好緊要，就係咧。唔知大家知唔知道咧？如果你係 Costco 嘅 Executive Members 啦，即係黑卡嗰張，唔係白卡嗰張啦，咁咧你係可以去全球各地嘅 Costco 都可以用到你嗰個 membership 嘅。咁我之前咧就去過台灣用啦，咁台灣咧淨係會接受需要聯名信用卡嘅付款嘅啫，因為係海外嘅關係，我唔知 whatever reason 啦。咁就呢張卡之前喺台灣 Costco 咧，我俾咗錢。
其他就都冇乜挑剔㗎啦。係啊，呢張信用卡即係你本身有 Costco 嘅，咁你就申請埋呢張信用卡啦，因為佢唔使年費㗎嘛。咁最後啦，一張信用卡亦都係我最唔中意嘅信用卡。係啦，咁呢張卡咧就係 CIBC 嘅 Friendship 卡啦。咁呢 points 咧就叫做 Friendship Points 啦，就係愛嚟換一啲獎勵嘅。咁佢咧嗰次 sale 嘅時候咧就講到話啊，你唔知幾多分啊，即係 standard 咗嘅分咧，咁就可以愛嚟換機票嘅。不過咧，亦都係一張卡嘅唔好處。至於佢呢個 system 咧，你係可以換機票，亦都係好似去用港嘅 points 去換機票，但係只限 economy， 而且咧你係要俾 surcharge 嘅。好似咧，我前幾日咧揾我想翻香港嘅機票啦，咁佢的而且確翻亞洲咧就係定點75,000分就換到，不過佢個 surcharge 咧係300幾蚊，呢張卡咧係唔抵嘅。當然你呢張卡咧佢都有一個 options 俾你啦，就可以用分去還錢嘅。咁你嗰個分咧就好有保障，每個月俾你啦，咁你就可以每個月去抵消你嗰個簽賬額咁樣。咁好唔好咧？就當然唔好嘅。而咧之前講啦，呢張卡咧可以入到貴賓室咧係部分正確嘅啫，因為實際嚟講唔係呢張銀色嘅卡，係金色嘅卡。佢一年有4次入貴賓室嘅機會，而且咧兌換嗰個分數比例咧都唔同嘅。佢亦都有一張黑色嘅卡嘅，但係金卡同黑卡咧佢嗰個 annual fee 係一樣，咁我都唔知點解。但係黑卡嗰個 benefits 係多好多。咁總括而言咧，就因為銀色張卡咧係唔需要 annual fee， 咁但係金色同黑色咧都係需要 annual fee 咧，咁所以最後 downgrade 翻做呢張銀色卡啦。So far 用落咧，其實都我會唔建議申請呢張卡咯，基本上。咁佢咧當然啦有一紮 benefits 嘅，因為簡單嚟講，嗰啲 benefits 都冇乜用過。好啦，咁就係咁啦。Total 有4張信用卡即係 so far 我。咁喺加拿大咧，要一張冇 annual fee 嘅信用卡咧都幾難下嘅。而且即係當然你如果肯俾 annual fee 咁就當然你嘅有最好啦。咁喺加拿大即係 travel card 咧，其實真係比較難嘅。咁如果佢 travel card 有相應嘅 benefits， 例如佢可以入到 lounge 啊，或者係 travel insurance 嘅話，就真係最好啦。基本上去到 lounge 嘅 level 咧，佢都係需要收你 annual fee 㗎啦，啲信用卡。所以咧，加拿大信用卡真係比較難用。咁之後申請嘅新嘅信用卡都會以 cashback 為主啦。最後一定要講，信用卡咧係金融產品啦，咁就需要用到你嘅信貸記錄嘅。咁喺加拿大咧，你個 credit score 咧其實真係好緊要，所以咧就建議唔好申請太多唔需要嘅信用卡。咁亦都係按翻自己需要先好申請產品，借定唔借還得到先好借啊嘛，所謂。咁而且咧，以上嘅所有信用卡咧，我係冇收廣告費嘅，咁純粹係叫做卡我介紹翻我用嘅信用卡，最後都做翻個圖表做個比較。多謝大家睇完呢段片，喜歡嘅可以 like 同埋 share。最記得一定要 subscribe 呢個 channel， 仲撳埋隔離個鐘仔，咁有新片嘅時候就可以第一時間通知你啦。哇！有排 cut 啊條片〜